點解我哋要做手作步道呢？就因為我哋想保持翻村嘅原貌啦，同埋唔想用咁多外來嘅物料影響到當地嘅生態，所以我哋會用翻原本嘅石頭啦，去砌翻一條路。咁呢條路啦，咁呢度就29度，我哋打算咧就做9級石級嘅。咁如果我哋唔做石級嘅話，你又見到係非常之跣嘅。而家咧呢條路咧就凹凹凸凸，咁行運間咧就要小心啲嘅。咁我哋就會嚟緊會拖翻平佢啦。嗱，呢度小心啲啦，會有條樹根喺度嘅。咁我哋開呢條路運間咧會盡量避免傷害到植物嘅根部。有條根嘅話，我哋會 keep 翻，跟住下面做翻啲木級。今次我主要負責咧，就係帶領翻梅子林手作步道工作坊嘅學員咧，嚟做我哋而家身處嘅一條步道啦。呢條步道咧就係通向一個觀景台，亦都係以前嘅一塊田地嚟嘅。我哋咧就會用手作步道嘅功法啦。咁我哋之前有一個理論課係教咗啲學員關於手作步道嘅一啲基本嘅知識啦，同埋山徑嘅基本知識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會係親手嚟做一啲實作嘅工作啦。喺一個城市發展嚟講咧，其實有好多呢啲傳統嘅工藝咧，其實不受重視嘅。但係我都好希望透過我哋手作步道去推廣翻俾香港市民認識，為我哋自己嘅鄉郊或者一啲譬如郊野公園做翻一啲嘅建設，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我覺得其實女性喺 handle 重量方面都有一定嘅能耐嘅，只要個心大家都係想做好件事，不論男女其實都可以做好嘅。咁其實我一路行嗰啲路呢，真係唔知乜人修復㗎，我都唔知自己可以參與嘅。學咗呢個功法，咁唔一定喺梅子林做㗎嘛。我而家都有去其他機構嗰度啊，或者漁護署幫手做義工咯。咁呢一條咧，其實係一條排水溝啦。當落雨嘅時候咧，咁如果我哋冇一個排水嘅設施咧，啲積水就好快會沖爛條路啦。所以我哋係要有啲排水設施咧，將一啲雨水咧離開條 trail 咯，咁就可以做到一個排水嘅作用出嚟。當我哋每次去修築一條新嘅山徑嗰陣時，其實都遇到唔同嘅問題嘅。大家一齊即係 brainstorm 點樣去用翻我哋嘅經驗，或者用一啲新嘅方法去處理翻一啲新嘅問題咁樣。有少少係感動到我嘅呢件事。喺呢個城市，大家都取捨緊一啲方便啊、快捷、講求經濟效益嘅時候，有人會用呢種慢工出細貨嘅方法起一條手作嘅步道。即係呢件事，我覺得係好值得參與咯。我嘅期望就係做到一啲嘢可以回饋返香港嘅土地。手作步道未來咧就係希望有多啲義工可以參與啦，咁希望佢哋用手作步道咧做翻一條自己中意行嘅路。好希望就係話香港嘅市民認識咗手作步道之後，為我哋香港嘅大自然出翻一份力。只要我哋學過，其實我哋一般嘅市民係可以有能力去做到嘅。新聞步道嘅義工咧，咁呢幾年都做咗好多嘢啦，包括即係砌啲石嘅步道啊。對於呢個荒廢嘅鄉村嚟講咧，一路路嘅建設咧，係不可多得嘅。咁將來咧，多啲遊人嚟或者香港市民嚟咧，多咗個設施啦，咁可以行下啲古道啊，行下啲步道咧，咁對於欣賞大自然都係好嘅。